雪國亦堅強，如神話活在這世上。唱呢首歌好耐㗎咯喎，咁啊喺九五歲仲可以喺紅館開演唱會咧，呢件事咧係令我十分激動嘅非常之佩服亦都係非常之欣賞覺得係我哋做後輩可以學習嘅。另外咧，我想大家俾啲掌聲張家輝先。係啊，因為你唱完仲未走啊，唔係俾啲掌聲你咯。我咧唔知點解成日都唔走得嘅，但係咧佢就走嘅，咁我就話俾佢聽話，喂。佢唔使得就好驚，咁跟住佢上台之前，仲驚，係啊，佢唔捨得走㗎，係咪啊？係啊，唉是但啦，咩是但啫？我自己真係覺得你好勇敢嘅，係啊，夠膽唱《忘情水》，咁樣唱《忘情水》啊！因為而家咧，《忘情水》可能有啲飲醉咗，咁夠膽唱咁樣唱《忘情水》？你知唔知呢個世界有幾多華仔嘅 fans 啊？係嘛？你知唔知啊？啲華仔啲 fans 又中唔中意我唱《忘情水》咧 ？OK 啦，你哋都話得我仲有冇講啫，係咪先？好啦，咁你仲有歌要唱喎？唔係，我就唔係㗎，你次次都唱呢隻歌啦。OK，咩仲咩唔係啊？咁你上嚟做乜嘢啊？佢好串嘴㗎佢。係大細嗱，你啊，我串嘴，我問嘢啫嘛。係你上嚟做咩啊？你可能問得溫柔啲嘅。唔係你想做咩？係啊。係啊。可以溫柔啲。學友哥，你上嚟做乜嘢啊？咪你咯。時時都有得唱啊！你好少開演唱會啊！做幾句先係咁記唔記得啊？記得還是覺得你最好啊！你估我腦退化？咁係唔係啦？有先。即使你離開，我熱情未改。這漫長夜裏，誰人是你所愛？花不是盛開，愛如太海，那是你懷念我，為何獨處感？各位，姜家輝、姜學友，你呢個紀錄，等我嚟播。到時我播嚟請你做我嘉賓。95歲開演唱會啊嘛。係啊。OK，好嘢。